哇！出到嚟露台呢個景，講真喺市中心有咁樣嘅景啊，而且總價100零萬，帶埋裝修係好難揾嘅。講真，真係超級難揾。呢個方向 ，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明仔，叫我 Alan 都得啊。咁咧近排有觀眾問我咧，喂阿明仔，有冇啲喺福田關口過關嘅細單位啊？返福田方便㗎，有啦，而且仲要回報率高喎。咁今期咧，我哋嚟到呢一個屋苑咧，係萬科屋苑，總價108萬起但係咧佢嘅租金回報率咧係可以做到4000嘅租金，係非常之抵，係基本上咧有成4厘嘅租金就算自己唔住咧，放租都 OK 嘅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個萬科和頌苑啦，大家可以睇翻成個外立面啦，同埋自帶嘅商場咧個 view 咧真係非常之靚仔啦俾個比較俾大家去參考啊。隔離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星河啦星河盛世啦。咁其實大家對比翻咧，大家覺得邊一個屋苑嘅外牆牆身好睇啲咧？咁咧，我哋今期嚟到呢度咧，其實我哋呢個所處嘅位置咧，係屬於龍華區嘅民治嘅。咁咧，雖然話係龍華區咧，但係咧，其實我哋喺呢個方向過咗我哋嘅梅林關咧，就到福田噶啦。我哋咧一落樓搭地鐵一搭地鐵，我哋咧有2個地鐵站嘅，一個咧係我哋而家喺度起緊嘅呢一條深圳22號線。第時咧係直達我哋呢個福田上沙嘅，咁咧我向呢個方向咧紅綠燈位轉左咧就可以到我哋嘅深圳4號線白石龍站啦。咁喺呢個白石龍站咧搭地鐵10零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呢個福田關口啦一個站咧就可以到我哋嘅深圳北站。深圳北站咧一個站就可以直落我哋嘅香港西九龍啦。我相信咧，如果你住喺呢度咧，深港通勤咧就算係翻工都絕對冇問題嘅。如果你喺天水圍或者係元朗、屯門呢啲地方翻工咧喺深圳住，喺香港翻工咧，而真係有機會做到因為咧我哋嘅地鐵咧最早咧6點半就開㗎啦過到香港9點零鐘翻工啱啱好但係咧你又可以享受到我哋深圳嘅低樓價啦低物價啦。最主要咧，我哋今期呢個屋苑嘅單位總價108萬，你就可以買到一個帶乾濕分離、帶露台嘅細單位而且咧，就算你自己唔住咧，放租可以租到4000。咁我講嘅呢一個咧，唔係我自己亂咁噏㗎係因為咧呢個係現樓帶裝修嘅現樓，已經有業主咧已經係放租㗎啦我取咗一個中間位，有啲咧係可以做到4000零啦，有啲咧3000尾啦。咁我取咗一個中間位俾到大家去參考嘅。咁如果你上會嘅情況之下咧，係基本上咧你嘅租金咧係可以冚翻你月供呢條數嘅如果你暫時未咁快過嚟住咧，簡單買張床、買啲梳化就可以放租㗎啦。咁咧，我哋今期咧係帶咗3個則俾大家去揀嘅一個咧係39方嘅大單間，有露台、乾濕分離廁所同埋咧仲有一個40方嘅超級靚景嘅一房一廳，一樣係乾濕分離廁所，有露台，仲有個56方嘅2房單位，乾濕分離廁所正經嘅有2個廳帶埋廚房嘅。咁咧呢個2房咧總價咧就169萬起咁咧非常之靚景都係非常之開揚嘅靚景。陣間咧我會帶大家上去到我哋嘅實體樓去睇下，仲有一個咧創意示範單位俾大家去參考翻佢嘅一啲裝修。咁講翻我哋呢度咧，咁啱先嘅反港交通就同大家講啦，我哋呢度咧直落到福田關口咧搭地鐵10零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咁我哋呢度咧一落樓行去到呢個白石龍站咧，啱先我自己行咗下5、6分鐘就可以行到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講翻我哋呢度嘅生活配套，咁首先咧我哋一落樓咧就有自帶嘅商場，呢個叫印象匯啦呢個商場。咁咧我哋隔離呢個咧星河盛世呢度咧仲有個星河自己嘅商場叫星河 Coco City。咁咧我哋呢一個方向咧望過去咧就可以望到咧我哋
深圳星河嘅超級總部啦，雙子塔。咁嗰度咧仲有佢星河一個超大嘅商場，叫星河 Coco Park。所以咧除咗呢幾個商場之餘咧，我哋喺呢個方向再向前行少少咧，即係我哋呢個星河 Coco City 隔離咧，仲有一個叫上河坊嘅商場。所以咧嚟到深圳係完全唔需要擔心我哋呢度嘅一啲商場生活配套係完全唔需要擔心嘅。咁咧除咗商場啦，我哋隔離咧仲有個龍飛小學啦、龍華嘅中學啦，都係一個比較靚嘅校網。順便提一提，我哋今期嘅呢一個單位咧係民水民電，而且咧係可以讀書㗎嚇。咁相信咧好多朋友仔咧係唔知呢一件事嘅，因為咧我哋呢個係真嘅公寓所以咧佢係可以喺早嘅2年咧就已經係改咗啦，公寓咧一樣係可以讀書嘅。所以咧基本上係除咗佢嘅使用年期咧同埋佢嘅單位比較細啲啦，其他咧同我哋嘅住宅咧係一啲分別都冇嘅，因為咧佢一樣係民水民電啊。最主要佢呢啲單位咧係平過住宅超級多。遠嘅唔好講啦，就講翻我哋隔離呢個星河盛世，佢而家賣緊嘅二手樓放盤價單係要去到成6萬幾嘅價單。講真，一步之遙，你揀呢個公寓，你自己住又好啦，你放租又好啦，即係睇你自己點諗啦嚇。除咗我哋呢啲飲飲食食同埋返港交通嘅一啲生活配套之餘咧，我哋仲有一啲譬如話行下公園啦，譬如話呢一個方向咧就有我哋嘅螳螂山公園啦，同埋咧我哋搭4號線咧，亦都係可以去到咧我哋呢個龍華最大嘅森林公園陽台山公園啦。中意行山嘅朋友仔咧，呢度咧最適合不過啦嚇。仲喺度睇緊條片嘅朋友仔記得幫明仔點翻個 like 喎。咁咧我最近咧都會拍多啲深圳嘅靚盤俾大家去參考嘅，記得訂閱翻明仔呢個頻道喎。因為咧近排真係多咗一啲觀眾咧問我啦，喂明仔，深圳有冇啲樓俾大家去揀下啊？因為咧其實都知嘅經過呢幾年嘅疫情啦，深圳嘅樓價咧都平咗噶啦，所以咧我深圳、惠州都會陸陸續續咧拍一啲靚盤俾大家去睇下嘅。希望咧大家俾翻個免費嘅 like 明仔支持下，等明仔咧有更多嘅動力俾大家去拍片俾大家睇。咁咧同埋咧今期呢個屋苑點咧亦都歡迎大家喺留言區度留低你嘅意見俾大家去參考下。咁咧我哋今期呢個單位咧係可以上會㗎，呢個屋苑係新樓，萬科嘅新樓，現樓一手交貨一手交錢嚇，非常之 OK 嘅。咁揾阿明仔睇樓咧，仲有免費專車接送仲有額外優惠俾到大家。咁咧阿明仔而家就廢話唔多講啦，我哋一齊上到實體樓去睇下先。我哋上到我哋嘅實體樓啦，而家我哋所處嘅咧係4單元，咁就32樓。首先帶大家睇呢個則咧，就係我哋嘅39方嘅大單間啦。咁呢個則咧，亦都係目前賣緊最平嘅，起標價108萬，帶埋全屋裝修嘅。咁而家睇呢個咧係交標，陣間咧佢有個創意示範單位，都帶大家去睇下參考翻。咁而家咧就3219啦嚇。咁入到嚟啦，呢啲咧其實就標配嚟嘅，密碼鎖啦、門啦呢啲齊晒嘅。咁值得一提嘅係咧，佢入門嘅呢啲鞋櫃咧，全部做晒㗎啦，同埋咧佢係配埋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啦。提一提咧，就係我哋有埋呢個洗碗機啦嚇，老闆牌嘅洗碗機。咁咧我哋抽油煙機咧，同埋呢個電磁爐咧就係方太嘅，同埋呢啲櫃咧全部齊晒嘅，預留咗呢個雪櫃位啦，細雪櫃 OK 嘅呢個位。咁同埋咧我哋呢度係配埋一個咧中央冷氣啦嚇。咁入到嚟咧，我哋呢個廁所咧係比較難得嘅係咧係竟然可以做到咧乾濕分離喎。入到嚟啦，我哋呢個浴室寶啦，呢啲全部齊晒嘅。呢個洗手盆啦、智能馬桶、熱水爐全部齊晒，同埋呢個3趟式嘅推拉門啦。
乾濕分離係齊嘅，咁當然啦，唔係好大，我轉個身俾大家睇勉強下，即係我咁嘅身形就勉強唔會棘手，咁都做到啲細節嘢嘅。呢個位咧預留咗你擺一啲洗頭水嗰啲，全部齊晒㗎呢個位啦，我覺得 OK 嘅。不過咧而家因為呢個係現樓，係仲未有新業主入住，所以咧係唔通電啊，暫時唔通電。咁出到嚟咧，我哋成個廳咧，又第時咧喺呢個位咧擠張咪半床 OK 嘅，同埋最主要咧萬科咧係配埋呢啲衣櫃啦，訂製衣櫃啦而且咧我哋可以睇翻個樓底咧 OK 嘅，夠高嘅，2.95米2.95米未到3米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冷氣啦，齊晒嘅。非常之難得嘅係咧，我哋配埋一個露台啦，露台呢度咧第時擠翻個洗衣機咧 OK 嘅。咁咧由於咧我哋呢度望出去咧，我哋呢個就北向嘅，呢個19就北向嘅，望到咧水庫同埋咧哇成個呢個 view， 講真喺市區望到呢個 view 咧係真係好難得非常之開揚。而家32樓呀，基本上咧你係20樓樓上咧都係可以望到呢啲景嘅，非常之舒服。呢個方向可以見到深圳地鐵大廈喺嗰度啦，同埋招商銀行啦，全部喺晒嗰度寫字樓超多。呢度咧一個去少少咧就係我哋嘅深圳北站啦。如果搭地鐵咧一個站就到噶啦，深圳北站。深圳北站咧就可以直達我哋香港西九龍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而家現處呢條咧係4號線嘅，亦都可以直達我哋呢個福田關口嘅。咁而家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交標啦。咁佢嘅放租回報率咧係可以做到4000嘅，即係簡單配啲家私就 OK 噶啦，配埋個雪櫃、洗衣機係可以4000嘅，基本上係超過3厘嘅，我覺得回報率係算係比較高噶啦。而家咧帶大家去睇下我哋隔離呢個293229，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創意示範單位。咁大家可以參考翻咧佢呢度嘅設計。咁咧佢就牆身係做咗啲改變嘅啲顏色係貼咗一啲牆紙嘅，呢啲係牆紙嚟嘅咁咧雪櫃位呢個凹位啦，咁比較得意嘅係咧我哋交標咧係冇呢一笪嘅但係佢係做咗一個咧可以抽拉式嘅飯台。我覺得係細單位嚟講咧係非常之實用嘅。呢個位同埋咧有個細啲嘅廳。咁咧如果呢個單位你唔想咁大壓力啦，或者係你想買嚟收租咧，咁呢個單位咧非常之適合不過啦做埋呢個櫃啦係可以咧有啲儲物空間嘅又可以做埋 sofa 喺呢個位 OK 嘅呢個位非常之舒服，1米半嘅床。呢個咧就係我哋發展商嘅標配呢個就係29室29室。咁呢個方向咧就望到我哋外園嘅望到內園，亦都非常之舒服，望到咧我哋自己嘅自帶啦，1落樓嘅商業啦，同埋咧我哋對面咧仲有個星河嘅商業啦 ，Coco City 啦。咁咧我就擺一張我喺地鐵站影過嚟嘅相啦，即係我哋呢個星河一個去少少就係我哋嘅地鐵站啦白石龍站4號線係直達我哋呢個福田關口嘅，非常之方便而且咧我哋而家咧我哋鏡頭可以放大少少啦，我哋門口呢度咧仲有條深圳嘅22號線喺度起緊嘅，呢個咧就去到我哋嘅福田上沙廣場嗰邊嘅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即係我哋呢邊嘅咧即係生活配套咧嚟到深圳咧就完全唔需要擔心啦。咁咧我哋今期咧會帶大家睇4個單位，一個係我哋呢個39方嘅交標啦。如果講投資回報率咧，我覺得呢個係最抵嘅。咁如果你話住得舒服啲咧，我哋仲有個大少少嘅40方嗰個積，1房1廳，最主要咧係嗰個景咧非常之靚仔。而家帶大家去睇下先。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1房1廳嘅呢個咧只係比我哋啱先睇個大套間咧
多一個方啫，啊40方。咁咧，我覺得佢設計咧會更加嘅好，同埋咧個坐向咧更加靚仔，東向。咁入門啦，我哋咧一樣開放式廚房啦。咁其實我覺得咧呢一笪地方咧係可以整翻個櫃喺度嘅，多啲儲物空間一樣嘅。嗱呢個咧鞋櫃咧就細咗啲，但係勝在係有嘅喺呢個位。咁咧嗱入到嚟呢度咧，我哋有成個廳啦，做埋呢啲吊頂嘅，係非常之舒服嘅。因為呢度係正經嘅一房一廳啊，廁所一樣係做到乾濕分離。最主要咧，我哋呢度咧嗱，你客廳啊，甚至乎咧整個細啲嘅飯廳喺度咧都得啊。不過咧，我覺得有啲阻頂咯嚇呢個位。咁咧同樣我哋呢度咧係有露台嘅。哇！出到嚟露台呢個景，講真喺市中心有咁樣嘅景啊，而且總價百零萬，帶埋裝修係好難揾嘅。講真，真係超級難揾。呢個方向嗱就係福田方向啦。嗱呢個塔咧，呢個位咧有少少尖嘅，呢個位咧就係福田啦嚇。嗱我哋呢度咧仲有個地標星河嘅雙子塔啊，總部就喺呢度啦。同埋咧，我哋左手邊咧呢個位咧嗱，大家唔需要擔心第時起高樓嚇，因為呢度咧係個物流中心嚟嘅。物流中心咧嗱，起啲樓咧就唔會高嘅。我哋而家所處咧係32樓，咁我覺得你話真係要揾佢嘅缺點咧，我覺得唯一就係佢樓下嘅呢一條高速公路啦。呢個咧係叫珠三角環線嘅啊。如果住喺呢度咧，我諗咧就要封窗啦。我覺得有少少嘈嘅，因為我哋而家係比較高。但係講真，呢個景真係非常之難得。呢個係文字水庫啊，呢個位。我哋咁樣嘅地段有咁樣嘅景，仲要係個細單位，係真係好難揾到，仲要係有埋露台添嚇。咁咧帶大家睇下我哋嘅廁所啦。咁咧洗手盆咧就喺出邊嘅，就唔算大嘅，一雙手啦擺得低嘅，啱啱好啦。鏡櫃呢啲，咁入到嚟咧智能馬桶同埋熱水爐呢啲全部齊晒嘅。呢個咧就冇明窗噶啦就暗廁嚟嘅。但係咧勝在咧佢嘅膠標咧有埋個浴室寶噶嚇，呢個位有埋個浴室寶嘅。咁同樣轉個身俾大家睇下。嗱我咁嘅身形咧 OK 嘅，我接受到嘅。你沖涼咁樣 OK 嘅接受到唔算話好窄，但係勉強啦。如果大隻啲咧就唔係好掂啦。咁咧一樣嘅，呢啲齊晒㗎啦你擠啲嘢喺度都 OK 嘅。帶大家睇下我哋間房先咁呢度咧就係趟門嚟嘅入到嚟咧，我哋呢間咧就細房嚟㗎啦。但係勝在咧有冷氣嘅，配埋冷氣配埋呢個咧訂製嘅衣櫃呢個訂製衣櫃齊晒嘅全部齊晒呢個位。同埋咧我哋呢個咧衣櫃咧入邊咧係有一個除臭嘅功能嘅呢個位通風除臭。咁咧呢間房咧最多擠張1.5米嘅床單邊上落床啫同埋咧吊頂咧簡單做咗個吊頂，同埋咧呢個咧係大窗嚟嘅。講真，一覺瞓醒咧坐喺度咧係可以望到咧我哋成個呢個景咧，呢個 view 咧真係好鬼靚真係好靚我哋呢個咧總價咧就138萬起啦總價138萬。咁佢嘅租金回報率咧我覺得唔算好高4800至到5000鬆啲。因為我同大家報嘅呢啲咧都係目前，因為我哋呢度係現樓嘅，有啲業主咧已經喺度放緊租嘅一啲成交價俾大家去參考啦。我哋單間嗰個咧就係起標價就4000至到4300咁上下嘅範圍啦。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可以去到5000鬆少少，4800至到5000鬆少少嘅租金。咁我哋仲有個56方嘅兩房單位嘅。咁嗰個兩房單位咧都會帶大家去睇下。咁嗰個兩房單位咧，佢個租金咧就可以去到6000啦。全部都係參考翻我哋本身呢個屋苑嘅一個放租嘅成交價回報率咧，我覺得最抵嘅咧就係我哋單間嗰個啦大套間嗰個39方嗰個積啦，嗰個係最抵嘅。你配翻張床，簡單整個 sofa OK 啦，你可以放租啦，可以收租。基本上咧回報率咧係超過3厘嘅。差唔接近4厘啦我覺得係比較抵嘅
而且咧我哋呢度咧係民水民電，雖然話係公寓，但係我哋係民水民電係非常之靚仔。最主要咧呢度去福田搭地鐵10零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福田關口啦簡直係喺香港翻工，深圳住一啲壓力都冇不過咧係指嘅係咧喺譬如話你喺香港天水圍元朗屯門呢啲地方咧 OK 嘅，你話去到九龍港島呢啲地方咧可能就難啲啦不過咧亦都有啲咧有啲客我有啲客咧佢就都係住喺深圳北站附近嘅，佢朝早咧搭高鐵去西九龍，再翻到港島去翻工，一樣係可以做到咧深港通勤嘅咁咧我哋而家剩翻呢個咧56方呢個職嘅，帶大家去睇下先。而家咧我哋嚟到呢個3208室啦呢個咧就56方帶裝修2房，咁咧總價咧169萬起就可以做低佢噶啦。如果放租咧均價，我取個中間位俾大家去參考，6000嘅租金呢個配翻啲簡單嘅家私電器。咁咧我哋呢個56方咧都係邊位嚟嘅，其實咧邊位嘅好處就係咧，其實基本上咧門口呢笪地方咧你可以自己擺嘢㗎但係咧記住唔好擺得亂立立咁咧就 OK 嘅啦。鞋櫃咧擺喺出邊都 OK 嘅。咁咧過到嚟咧俾大家去睇下，咁其實咧我哋喺落樓啦，樓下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深圳22號線地鐵喺度起緊嘅同埋咧呢個路咧一路直落少少咧就到我哋嘅地鐵站啦。同埋咧其實我哋呢個方向咧係可以望到少少呢個白色少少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深圳北站啦係非常之方便嘅，直落我哋嘅香港西九龍，而且咧班次咧非常之密㗎咁入到嚟我哋呢個2房咧係正經嘅2房，而且咧係配埋呢個中央冷氣嘅啦，俾到大家嘅過到嚟咧我哋入門咧有個鞋櫃嘅呢個位，開放式廚房閂門俾大家睇下，開放式廚房。咁呢個廚房咧就大少少，咁咧我就建議大家咧係可以喺呢度咧整一個咧我哋啱先初拍嗰個即係嗰個餐櫃抽拉式嘅 OK 嘅，喺呢個位我覺得係非常之實用嘅，即係你唔用擺埋咁咧出入 OK 嘅。咁入門第一個咧就係我哋細房，呢個細房咧唔算大佢就冇做衣櫃嘅，但係咧你勉強擠張咧4尺床喺度 OK 嘅。主要咧呢個景真係好難得，你喺市中心咁樣即係唔係樓望樓嘅景，我哋而家樓層唔算太高嘅，32樓望到咁樣嘅景，大家可以參考翻我哋隔離嗰啲屋苑，基本上都係樓望樓，嗰啲咧打底成6萬蚊一平方我哋呢度2房總價169萬，我覺得非常之抵。唯一唔同嘅咧就係佢係公寓但係只不過係個年期唔同啫，其他同住宅冇乜分別，可以讀書。可以民水民電，其實冇乜太大分別㗎啦，即係我自己覺得我覺得性價比係比較高咯。咁入到嚟咧就到我哋嘅呢個成個廳㗎啦。咁呢個廳咧開間唔算大嘅，3米嘅開間，有吊頂，個樓底咧2.95米高。咁咧一樣有埋露台，講真喺深圳嘅公寓有埋露台真係好少見。如果成日睇樓嘅朋友仔咧，可能都會知嘅。多數公寓咧係冇露台嘅，但係我哋呢度有。而且仲要係萬科嘅現樓，咁呢個 view 咧望出去咧一樣係城市嘅 feel， 非常之開揚。而且我哋呢度一落樓就係學校，嗰度就係學校，一落樓就學校，非常之方便而且咧我哋成個 view 非常之開揚。未來唔好講太長時間，未來我敢保證10年呢個 view 係唔會變㗎啦。因為咧基本上咧啲樓咧我哋喺市中心起得七七八八㗎啦呢個位。咁咧帶大家睇埋我哋嘅廁所啦，咁一樣我哋呢個式咧係有明窗嘅呢個洗手盆啦又大啲啦，鏡櫃啦，入嚟咧我哋呢個馬桶啦一樣嘅係智能馬桶同埋熱水爐。最主要呢度係明窗嘅明廁OK 非常之舒服。OK 唔算係好細，浴室寶一樣齊晒嘅呢個位。咁過到嚟咧就到我哋呢間大房啦。
咁我哋大房入邊咧一樣嘅，有埋呢啲窗啦，望到啲 view 咧都 OK 嘅。咁咧呢度咧1.5米嘅床 OK， 有埋呢個訂製嘅衣櫃㗎啦。嗱，呢啲齊晒啦，唔使你自己去煩㗎啦，呢個位啦。嗱，咁咧又慳一筆。如果你自己唔住咧，買翻2張床、梳化就可以放租㗎啦。169萬起 OK 嘅。如果高啲嘅樓層170萬多啲，180萬係咁上下就可以做低佢㗎啦。咁咧講翻總結翻我哋呢度啦，因為咧我哋呢度嘅位置咧，嗱，我覺得咧去福田特別你翻香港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地鐵4號線直落到福田全程咧唔超過20分鐘就可以到㗎啦。基本上咧你喺福田一過關上地鐵過嚟㗎啦。因為咧成日嚟深圳玩嘅朋友仔咧可能都知嘅，深圳咧塞車咧特別咧係繁忙時段啦，哇真係頭都暈晒。但係咧勝在咧我哋有地鐵直落就可以到㗎啦。而且你話譬如話你喺香港，你喺去旺角去港島咁 OK， 我哋去到深圳北站一站就直落到我哋香港啦，係非常之方便嘅。我哋喺呢度搭地鐵一個站就到㗎啦，係非常之方便。而且咧我哋呢度咧商場咧大把商場你行，一落樓有我哋自己嘅印象匯啦商場啦，同埋咧行隔離少少就我哋星河㗎啦 Coco City 啦，再向前行少少仲有個上河坊商場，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3大商場任你行㗎啦。基本上咧嚟到深圳特別呢啲咁樣嘅地段咧飲飲食食咧係完全唔需要擔心嘅而且咧我哋呢度樓下又有條起緊嘅22號線，第時通車之後咧我哋又可以直落我哋嘅福田上沙上下沙呢啲地方嚟過福田嘅朋友仔可能都知啦，福田中心咧都係非常之旺嘅。而且咧最主要我哋呢度咧就算你自己唔住，回報率咧都係超過3厘嘅，有成接近4厘 OK 嘅呢個回報率。而且咧係民水民電民水民電，唯一唔同咧就係佢嘅年期咧係40年，同我哋嘅住宅咧係有少少唔同嘅，住宅係70年啊嘛，但係咧我哋而家出咗新規一樣到期之後咧係可以續多30年嘅，你夾埋其實都有70年嘅使用期咁我哋呢個70年咧係所指我哋呢笪地嘅使用期咁而且咧如果你放租咧仲有一個好處，因為我哋大陸咧你多數放租咧管理費咧係唔需要你自己理㗎啦唔需要你自己去諗㗎啦，係個租客去承擔嘅。所以咧你業主等收錢啦，租6000就係收6000，簡簡單單而且如果你想放租唔想煩 OK， 阿明仔幫你搞掂，幫你放租，幫你執埋啲嘢都 OK 㗎啦。基本上咧呢度咧你買翻啲家私少少電器拎袋入住就 OK 㗎啦。如果揀細單位咧我就建議大家封窗嘅因為咧真係有少少嘈，不過咧呢個咧就睇大家嘅接受程度啦。因為雖然話係嘈，但係佢又可以望到一個好靚嘅景，就睇你點樣去取捨啦。咁講翻我哋呢度嘅價錢單間大套間39方嘅係有露台，總價108萬起。咁咧一房一廳咧40方嘅咧就貴啲，138萬起，貴多30萬，但係佢係可以做到一房一廳，個間隔會靚啲嘅同埋個景咧又非常之舒服啲嘅。咁我哋而家所處嘅呢一個咧56方呢個積咧169萬起咁如果再樓層高啲因為我哋呢度總高咧46樓嘅，有9部 lift 大家可以完全放心，有9部 lift。咁咧順便提一提，我哋呢個咧係真公寓嚟嘅，商務公寓，現樓即買即收樓，可以上會，首期咧4.5成。如果係39方嗰個積咧首期咧50萬就 OK 嘅啦。上會咧仲有一個同住宅唔同嘅就係咧，我哋呢個咧上會供嘅年期咧最長係10年嘅咁如果係我哋住宅咧就係最高係可以30年嘅。咁其實10年咧，我覺得咧即係如果係最細嗰個積
39方嘅積咧，你供10年咧，月供咧係4000宗咁上下就 OK 噶啦，就搞掂噶啦，4000宗咁咧，我覺得都還可接受咯。基本上咧，你放租咧嗰條數咧係可以冚翻你嘅月供嘅所以咧，我覺得係非常之抵嘅。最主要我哋呢度咧係萬科嘅現樓我哋呢個公寓咧，就算係我哋相信成日翻大陸嘅朋友仔咧可能會知嘅，即係呢個公寓咧佢一樣係可以讀書㗎以前咧買公寓咧係唔可以讀書嘅，但係我哋呢個咧係可以讀書，係可以攞到積分係讀書嘅。基本上咧，除咗年期咧同埋上會嘅年期咧分別咧，同我哋住宅咧係冇任何其他分別嘅啦而且我哋係有埋露台嘅，非常之難得㗎啦仲喺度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幫明仔點翻個 like 喎，同埋咧，如果有朋友仔咧對我哋今期呢個屋苑感興趣，想過嚟睇樓咧，聯絡明仔，免費專車接送，我帶你兜埋隔離左右嘅地鐵商場一啲飲食帶你感受下而且咧順便即係可以俾大家去參考因為咧我哋呢度咧係有入住咗嘅業主已經喺度放租可以帶你去睇下一啲成交嘅均價俾大家參考，因為我同大家報嘅租金咧都係比較中間位嘅佢有啲租得高啲，有啲租得低少少但係咧喺呢個範圍之內咧係租得出嘅因為咧我哋呢度隔離左右嘅咧係非常之多嘅產業啦，譬如話我哋嘅美團嘅總部啦，我哋嘅深圳高鐵嘅總部啦，全部喺晒呢邊嘅同埋咧我哋呢個屋苑咧自帶咗一等寫字樓喺度嘅，所以咧人流量咧係非常之大嘅，係完全唔需要話擔心呢度我租唔出嗱，如果喺惠州咧我就唔敢講啦，但係喺深圳我可以同大家講，一定係租唔使憂嘅係啦睇樓免費專車接送，而且咧揾明仔買樓咧仲有額外優惠俾到大家㗎咁咧深圳嘅樓、惠州嘅樓明仔都做㗎記得訂閱翻明仔呢個頻道好啦，咁我哋就下期見，拜拜。